廣播小品左輪由你知，衛生用品需強力去污。編劇子清，劇中人物蘿蔔妹由婷婷演繹，保安強由韋少演繹，容太由子清演繹，方姨由海林演繹。蘿蔔妹啊，蘿蔔妹吓，即係強哥，我想嚟提醒你一件事啊，你哋士多可能入咗啲劣質嘅衛生巾啊。吓，你點解咁講啊？我前日咧買咗2包衛生巾翻去俾我老婆啦。我老婆頭先發個視頻話我知，有啲黑心作坊用2次棉甚至垃圾棉嚟做衛生巾，影出嚟嘅牌子呢，就係我買翻去嗰隻。我醒起啊，你哋士多都係呢隻牌子嘅衛生巾喺度賣緊噶嘛？你睇下曝光嘅衛生巾包裝同你哋賣嘅係咪一模一樣啊？我係啊。咦，乜你印製到佢黑心噶？哇，個生產工廠入邊啲戶型仲多過棉花，好核突啊！不過呢老闆娘平時入貨都好謹慎噶，唔會真係入緊啲假冒偽劣嘅嘢噶，係嘛？呢度話用呢一啲衛生巾呢會誘發婦科病噶，好在我老婆仲未用咋。唉，好出新聞報講啊，佢係一個黑心企業咋，如果唔係都唔地會去幾多銀啊！曝光嘅一部分咋嘛，你都唔知仲有幾多係未曝光出嚟嘅。好有害喎！誒，強哥唔一樣，嗱，你海陣下啦，佢個牌子叫做超恆級，我個牌子叫做超能級。嘿，你擘到隻眼看清楚啊！你佢個冷字下邊係多4點水噶。係噃。你海陣一下啦，其實個包裝上面做嚟隻恆仔嘅。係噃。隻恆仔省得好似俾門夾個口，唉，一係你水開散晒火啦！你叫我強手千祈唔好用啊！咁就梗係唔敢用啦，抌咗佢咧又可惜，唉，等我用啦。吓，你用衛生巾？唉，天口慶啊嘛，我攞佢咧嚟當鞋墊嚟吸下腳汗。哦，好咋嘛？做咩一陣酸縮味嘅吓，蘿蔔妹吓，即係容易啊，容太啊，有可能係我隻腳。唉，保安強啊，你家下呢個時間唔去巡更咩？做咩過嚟士多呢度剝晒鞋坐喺度偷懶啊你？唉，我都唔想噶，巡下隻腳咧痕到行唔到喎，咪過嚟蘿蔔妹呢度攞啲薄荷膏啊搽下佢咯。吓，哇，強哥你隻腳痕晒吧？係咯，保安強啊，你係咪香港腳啊？乜嘢香港腳啫？我隻腳從來未試過咁嘅。但係好明顯係過敏吧？一定係嗰塊衛生巾啊！阿容太啊！我要提醒下你，買衛生巾咧，一定要。猜，我幾廿歲人啊，仲買咩衛生巾啊？咁唔一定係衛生巾，總之你買衛生用品都要小心啲啦。譬如你話阿細 B 用嗰啲紙尿褲啊、一次性嘅底褲啊，咁呢啲都要小心啲啊。阿強哥啊，嗱，皮艷平啊，你快啲搽隻腳啦。好，等我剝咗塊衛生巾，抌咗佢先，一定係佢類似啫。咦，阿強哥啊，塊衛生巾入邊黑色嘅，你乜嚟嘅咋？黑色噶？係噃，你唔講我都冇留意到添，搣開佢睇下咪知咯。睇過？哎呀，好明顯啊！呢一隻係曱甴屍體啦！哎呀，你唔好話俾我聽啊！你係喺金秋喜士多呢度買噶吓？唔係啊，我啱想過嚟幫我細 B 買尿片添啊！哎呀，呢唔關我事多事噶，我買嘅嘢係正規廠價生產嘅優質貨，我先至唔會攞啲好嘅假冒偽劣嘅嘢翻嚟賣啊！阿容太啊，呢個咧就真唔係蘿蔔妹佢哋賣嘅，怪就怪我冇細心睇清楚，以為係啲大牌子，點不知咧佢係仿冒大牌嘅李鬼。阿強哥啊，其實
乾淨又唔可以去怪你嘅，要怪就係怪佢啲無良廠家省咗佢呢貴。諗下又真係好恐怖啊！你諗下喺我細邊白雪雪嘅屁股下邊墊住一塊有曱甴嘅紙尿褲啊！真係越諗啊越核突啊！唉，佢又邊個會諗到呢白白淨淨嘅衛生間用品係開啲嗱嗱喳喳嘅假咁作坊整出嚟先得噶？真係勸一個救一個咯！阿芳啊！咩事啊，容太？過嚟！哦，俾你見識一下啲劣質嘅衛生巾係幾咁恐怖。你睇下，死曱甴都有啊入邊。新聞呢就睇過啦，乜真係咁核突噶？連個超能級就係俾佢個冒牌嘅超雄級搞到改冇鴨血啊！現在啲人都唔敢買啊！唉，真係黑狗偷食，白狗當災咯。其實近年嚟啊，呢啲假貨惹事、真品孭鑊嘅事呢都唔少噶啦。好在呢，我睇新聞話，公安部呢要開展一個乜嘢服務消費提質惠民行動喎，對呢啲行為啊零容忍。咁即係點啫吓？話會重點咁去打擊假冒偽劣食品啊、藥品、化妝品，仲有老虎幼嘅衛生用品呢啲行為喎。哎呀，咁就好咯，咁我哋係用得放心咯。亦都可以為你呢誠實經營嘅商家撐腰。你話散散夫婦創立個品牌就出名堂，邊人用假冒偽劣嘅產品去威啊個品牌，幾唔抵啊？希望公安部啊講到做到，將呢一啲假冒劣質嘅產品呢圍追堵截，肅清到底。哎呀，講得啱啊，保安強講得啱。衛生用品啊，同我哋嘅生活係息息相關噶嘛，一定要加大力氣去幫佢去污，還我哋安全又放心嘅產品啊！廣播小品左鄰右你知，衛生用品需強力去污，經已播放完畢，多謝你嘅收聽。